我啱啱咧就喺呢个位置咧拎咗支鱼竿啊，呢、這个嘅钓鱼大叔度，我哋就即刻钓下睇下啲咩啦。我谂应该都系得鲤鱼王嘅啫，咁啊照钓下啦。拉竿拉太早啊，系呢个 game 要揿喎。好，有啦，系啦，鲤鱼王即刻出嚟啦。哇，十呢鲤鱼王啊 ，OK。呢度哇，佢果实喎、啊、有身上啱啱弹跳正蠢就即刻捉咗你啦，哇！捉唔到，唔系话咁劲嘅你，用只车厘龟喷佢水先。我、好，咁劲嘅咩鲤鱼王？呢系女仔嘅鲤鱼王，个样咪有啲唔同啊，男同女好似系有少少唔同啊，啱啱睇。喂，咁难捉嘅你？你会唔会太难捉啊？冇晒精灵球都捉到呢只。好，我哋买精灵球啦呢度。哇哇，系冇钱啦已经，唔可以成日死喎，一死已经冇钱啦真系。好，真不幸运。好，而家上钓啦，鲤鱼王。哇，大剑蟹系 OK 嘅，好似。捉一隻先啦，唔好烦啦，捉一隻先，咬啊咬啊，好嘅，之后再用收猎球，收猎球，好捉到啦，好啦，头先嗰只大剑蟹咧就系速度减特工嘅，系啦，开朗型嘅巨剑蟹啦，系啦，但系就其实就有啲唔夹，因为巨剑蟹咧就比较上系偏向攻击力嘅，咁如果加速度咧，咁又两头唔到岸，因为佢得75速啦，唔可以话好高，但系都唔算低啊。不过就我会倾向比较中意用固执多啲。哦，我应该捉到啦，我金铺红血喎、哦，搞掂，终于得啦鲤鱼王。即刻睇下只鲤鱼王咩属性先，啊唔系咩嘅特性先。慎重好似系加速嘅加特防，哎 OK 加特防都好。有新同伴啦我哋，咁呢只嘅海鸥就暂时掉，因为个性格上就麻麻地系啊。咁啊，依家基本上咧就直接都唔算话太差啦，系啦。同埋新捉嗰只呢个霸华鲤，呢个霸华鲤咧就都系水系嚟嘅，有呢个电光石火嘅，都想升一升啦。呢一个其实都几劲嘅，等迟啲再换啦，系啦，咩刺龙王嗰啲之后再换啦，可以话系水系嘅最终目标啦吓。但系我唔知点样捉，亦都唔知喺边度捉啊。好，可以钓多只睇下有啲咩先，有啦。啊！鲤鱼王咁啊！鲤鱼王，你见到擘大口嘅男仔，女仔就收埋个口，一直喷来啦。好，捉啊，捉 ，OK。同埋鲤鱼王，睇下有冇两个嘅特性先。轻快，佢仲有一个特性应该系咩？取出精灵轻快呢只咧，因为都系轻快，我唔知佢有冇第二个特性，因为佢做一个系自信个性嘅，唔知有冇呢一个特性啊？喺呢个 game 入面。OK， 咁我哋可以继续行啦。好，我哋上次就打到呢度输咗，咁我今次睇下有冇机会赢到佢啦。即系点咬啊？咬啊！好，一嚟即系惊咗啦，佢已经再咬，再咬，哎，掂啊呢个。好 ，very good。咁啊，土泥抽就我俾咗学习装置佢，因为都想升一升啦。OK， 到呢、這个，呢个咩系？呢个都系虫系啊，咬死你啦虫！咬咬啊 ，very good 啦，咬啊，好，好下一关呢度，要即刻走咗先，我骨炎，呢度有冇训练家企喺度噶？哇，即刻有咯，我先去喇叭牙塔普上去参观一下，去遗迹嘅先系好选择，我要锻炼我的精灵。哦系啊，话唔定咧遇到啲咩稀有精灵嘅，咩啊遇到你都捉唔到，咁就精灵对战决定去边啊？但系你系二对一，我唔系好蚀。你训练家啦，名系嘛，系咁啊，打算用精灵对战决定呢个旅行地点，但系争一个人，唉，哇，我14咧 ，OK， 即刻喷晒两件先啦，我下马威要有人用，咁恶嘅咩？再喷水，呢、這个泡沫都几劲，哇，电光石火，而家佢用咗小电视，哎，呢只就啱啦，小电不利，唉，唔打我啊，非常好，再不利。大家都系水系训练街度，水系嘅挑战系咁疯狂拔泥，
有泡沫喎，用咗拔泥先啊！搞掂，输咗竟然赢咗，多谢你。行啦，目标喇叭牙之塔。哦，喇叭牙之塔啊！讲起呢一度，我系一人。阿速，你之前都冇博士喎，点解要挑战馆主啊？哈，我就系呢一度馆主啊，平时啊喺呢个警察部工作，我担当呢一个馆主啊咧，继承父亲意志，但你俾通过呢一个学统嘅测试，我系唔会接受你挑战。O K， 即系话咧，要挑战呢个道馆咧，率先要达成嘅任务就系咧，要先经过学堂同埋呢个喇叭牙。喇叭牙之塔就应该一大堆草系啦，系嘛？我可能要升一升只小巨鳄先。好，我哋落去呢度睇下先。呢度系咪有嘢打？呢度七咧，七咧都唔系好高嘅，用错技添。好，唔紧要，唔紧要。啲雷系咧，你第一下打唔死佢咧，佢即刻麻痹你咧，都非常之麻烦。土泥抽，土泥抽就可以用嚟打雷系啦，咁都几有用嘅。好，暂时嚟讲咧，呢一个学习装置可以俾其他啦，俾住蚊香蝌蚪啦呢度，或者俾呢只都得嘅，因为呢只仲未系水系，所以作为普通系嚟讲，佢都算劲嘅我谂。好，目标喇叭牙之塔。OK， 哦，又见面啦，嚟得正啱啊！之前嘅对战咧，肯定咧咩有啲猫腻，我哋要单挑再打一场。嗰啲嘢俾我埋一边先，我哋继续去对战。如果输咗咧，要赔100万单打。OK， 一个泡沫啦，泡沫，巴尔朗，泡沫，泡沫，泡沫，疯狂泡沫。OK， 又输俾你，真系唔甘心。以你而家水平咧，打唔赢，输咗就输咗，我哋下次再打。下次一定不会输，又睇咗一场精灵对战，果然唔简单。仲有嘢做，我哋唔好打扰佢啦，继续咧观光。好，打完之后，不如我哋去一去学堂。呢度系咪学堂啊？参加精灵学堂，我呢度老师入嚟咧，会教好多基础嘢俾你嘅。呢个我记得好难嘅呢个测试。接受。第二个测试有两个，第一个要测试咧就系回答所有问题，只要答过就可以通过。准备好未？掠果的作用是解除掠果，解除睡眠或者麻痹是打果，好似解睡草成剑呢个技能对下列哪只精灵伤害最大？巨海鸥、大牙海狮、巨牙鲨。冇可海鸥好似四倍伤啦，大牙海狮两倍伤，巨牙鲨两倍，两倍伤一定最少啦。大个蛇都唔多啦，应该大牙海狮或者冇海鸥啊。大牙海狮，下列哪种情况下理论上咧精灵捕捉最高？按照四代规则，用诱利球捕捉钓到的精灵，越巢越球捕捉一只等级为五嘅精灵，用重复球捕捉已经捕捉嘅，经过二十后用时间球啊！即系遗憾咧，错法，搞错啊！解碎大牙海狮，经过二十后唔系最高咩？用有你球捕捉钓到的精灵五级啊，系啦。下列哪只精灵不能使用毒特？紧龟好似识，阿华眼识，大力蛙识，毒气双子唔识。好，下列哪种攻击对马尼努利造成伤害最大？库迪使用能量球，雨天使用水压，启布隆使用十万伏特，而阿洛沙用地震，而阿洛沙一定系最少噶啦，启布隆都多嘅。富迪个能量球应该系最大啊，拣富迪啱晒，睇你问题都答啱，睇你一个唔错嘅训练师，第一个测试已经完结啦。打完我哋精灵学堂特等生加马同学，你觉得自己做到吗？快啲挑战啦！呢个啊，我加马呢一度嘅特等生啊，因为老师觉得好犀利，作为咧第二个测试人就同我打，准备开始，轻松啦，七呢啲系啊，恐惧学啊呢招。都有用你照依背啊！咬咧，哇喺影分身正范流，好在啫。睇嚟我输得好彻底，系你赢咗。恭喜你通过第二个测试，果然我再撑得远。除咗输俾个姐姐之外，都未试过。我谂系时候要睇一睇外面世界。想自己进步咧，光靠学习书本嘅知识系唔够嘅，户外实践都好重要。速度球啊！哇，俾晒精灵球啊！竞技球一堆。先看看一个喎，睇嚟佢都系好贯彻呢一个 Pokemon 嘅一个
即係一個新版嘅一啲嘅設定，或者舊版一啲設定俾一個你，跟住慢慢再生出嚟啊。好，喇叭之塔。好，依家去呢個喇叭塔啦。所以星咧上面呢個地方，應該好多啲雙打可以打嘅喎，係嘛？但我偏偏唔打雙打，啲雙打對我嚟講太恐怖啦！依家咬死佢哋啊！呢啲。哦，咁啊，小腳我咧或者火球鼠打呢個都幾好，因為火球鼠有火技克制，小腳我有咬技克可以打佢。如果唔係得哇，即刻俾人瞓唔係嘛？醒啊！瞓咗四彎，大鑊啦呢度。得呢只打啫，撞佢啦又，哎呀，哇好难打咁啊，大镬啊，要输啦有机会。喂，哇赢到，赤力龟 OK， 摇尾巴，哇水柱，冻风，OK OK， 哇好危险啊其实。果然依家暂时嚟讲咧，太多水系咧都唔系话咁好，佢啲属性咧就太过单调。现在打草系咧就必定会输啊，除非咧有冰技啊，除非有冰属性嘅技能或者冰属性嘅宠可以克制翻啦。咁不过可能就会好啲咯，如果唔系就一路俾人克住啦会。诶，又系你话 M K 仔，好似呢啲人都打算咧挑战塔主，不过已经被我打败。咩塔主喺我面前简直系废柴，不过呢个理所当然嘅，败者永远都系弱者。等我打你有几弱咧？好，呢、這个我哋用泡沫啦，追击我用 O K。OK?哇！食嘢竟然用果杀，我哋用蚊香蝌蚪，我俾人追击喎，唔紧要啊，补翻小脚，再降个物高，之后再用灯眼，好似冇乜用喎，灯眼唔紧要啊，我电光就哇有啲难打，有啲难打，不过唔紧要，佢而家降咗两级攻击嘅，我哋用拔泥，拔泥，拔你泥，拔，哇！点解全部中晒嘅？有冇搞错啊，叔学？疯狂缩壳，哎点啊？哇，六级缩壳，你仲唔死咁铺泡沫？泡沫撞击 ，OK， 小脚啊，冇问题啊，降我攻击一级，摇尾巴追击，打佢撞啊！哇，唔系话咁多人都做，追击，哇，水之波动大和林宝撞击。诶、有机会啊，冰啊，喂，喐啊，喐，哇，我真系严重怀疑呢个 game 嗰啲冰牙机率咧系提高过，有乜可能啊？我头先系一下惊一下结冰喎、啊，系 10% 嘅惊同埋 10% 嘅结冰喎、啊、吓、啊，如果冇记错，机率好似系咁嘅样，有乜可能啊？冇可能嘅事、啊，我哋先用车厘龟先。哇唔得，佢一嚟就咁样打落嚟，我好难搞。呢个小脚啦，直接跟住用恐惧面孔，再用泡沫。有冇机会？哎，泥鳅，好，小脚哦，抌佢嚟，咪冇晒抌嚟啦，泡沫啊嘛，冇技用，泡沫。OK， 跟住用呢隻撞佢，又结冰，好啊！即刻解咗啫，黐线嘅真系，克林啊，根本就系靠佢支冰牙系咁冰我同埋吓我，所以打喐唔到。呢度我哋用撞击啦，冇得拣。哇唔得，睇嚟都系要头先咁样会好啲，好黑仔喎。我真系怀疑佢 NPC 嗰度咧，佢嗰啲最嗰啲咩啊招式效果加成咧，佢系有加过嚟，冇理由咁劲啊！定我进咗化先啊，因为我进咗化先啦，小脚十六咧，唔系十六咧进，咁唔紧要啦，小问题。我而家几多血啊？37，照打啦，唔紧要啦。我哋先用呢一个嘅。蚊香蝌蚪啦，系佢又用追击嘅啦，跟住再用小脚，跟住用恐惧，跟住就走啊，换做鲤鱼王，弹跳，弹跳，弹跳，
跟住就用土泥抽，拔泥，抌佢泥，佢家唔够攻击啊，抌佢泥。Oh no！ 跟住用车厘龟缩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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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缩。OK， 而家系六级防御，就可以用摇尾巴，佢最极撞佢。好，搞掂一只之后呢度再用摇尾巴，摇两下尾巴之后撞击。哇，打唔死喎！有啲难搞啊，咪咬佢！喂，水之波动，喂又稳！啊，点解会系咁噶？黐线！黐线，佢真系佢嗰啲效果真系好劲喎！极度怀疑 NPC 系调教过，我啲人永远都唔会有呢啲效果，就算有都系个招咬个招惊嘅 30%。有乜可能啊？睇下先，呢度恐惧啦，泡沫，直接打佢算啦呢度。小脚我哋就换做车厘龟啦，缩壳。哇！连续三次喐唔到，你认真定假，大佬？你会太过分啦、啊，过分得滞喎，师兄，叫声。哦，爆击死咗，小脚，佢好似有追击嘅、哦，诶、欸，冇用追击喎 ，OK， 咁咪话我搏佢唔用追击降佢三级物攻啦，啊，即刻追击啦，我再嚟多铺，如果真系唔得咧，我就去升呢啦，正常一早赢咗啦，系佢嗰啲追加效果太过强啫，好，小脚就换做蚊香蝌蚪先啦。呢个换翻做换做车厘龟缩壳，嗱、啊，终于用到第一下啦，啊用唔到啦，第二下已经，第三下用唔到，第四下用唔到，系、啊、啦，用唔到，用唔到四下，我啊今场又要输，芝麻吉点赢啊呢、這个？